Doctor Lam 你好。你好，子珊。係啊，Doctor Lam 咧係我今日特別邀請咧佢上嚟同我傾一個話題啦。咁啊，都係一個近日香港一件好大件事啊，即係香港嘅整體嘅社會氣氛都被呢件事影響得好唔開心啦吓，好多討論啊。咁啊，Doctor Lam 咧就係兒童精神科醫生嚟嘅。咁你聽到啊 Doctor Lam 一口流利嘅廣東話咧，咁但係其實咧 Doctor Lam 係喺台灣香港人。我嘅朋友係啦，台灣香港人，咁亦都係過去接近30年啦，專注咧喺呢一個兒童精神科嘅，就想同Doctor Lam 咧討論下上星期發生嘅香港嘅太古城嘅母女不幸事件啦，討論嘅角度或者喺專家嘅意見裏面咧，我哋有啲乜嘢係要注意，同埋可能我哋冇企及去了解得咁深入嘅，傾下呢一件事咯 Doctor Lam。係好嘅，好沉重啊呢件事吓，咁就係啊。其實香港嘅討論啦吓，即係我覺得最初嗰陣時咧，嗰個討論咧都去好多情緒嘅，即係因為大家覺得太過惋惜同埋太過沉重啊，到事情發展啦、發酵啦，大家嘅討論咧，其實我覺得都去到好即係好深層次嘅，即係包括係成個社會嘅變化啦。家庭裏面嘅角色啊，家庭嘅架構嘅變化啦，香港嘅中產或者係其他階層嘅人士成個家庭承受嘅壓力啦，小朋友讀書啦，教育問題啦，家長同埋小朋友嘅張力啦嚇，咁亦都有啲討論咧係話專業嘅處理會係有冇可以改善嘅地方咧咁樣，咁我又想聽下 Doctor Lam 嘅意見同埋提醒下我哋，尤其是作為家長，即係有啲乜嘢我哋其實係要調整去面對而家呢一個情況咧，咁樣。我從事呢種不幸事件嘅評估大概30幾年啦，所以我睇到有好多層面同其他人稍為有啲唔一樣。咁我覺得而家成個香港社會，尤其是家長咧，都彌漫係一種好唔舒服嘅氣氛裏邊，因為睇到一個即係小學生即係出現啲咁嘅不幸行為，只要係身為爸爸媽媽，其實都好驚嘅。即係而今次嘅事件仲係媽媽同埋女，令到大家覺得兩邊嘅壓力都好嚴重。大啊！而且大家會覺得唔知點算好，潛台詞就係好多家長會死啦，咁會唔會邊日亦都會發生喺我或者我仔仔女女身上？又或者係到個壓力好重大嘅時候，我應該點樣處理，而即係唔要係有類似嘅不幸事件發生咯？因為我哋可能專業做呢啲嘢太耐咧，睇到個層面同大家比較唔一樣啦。我覺得我分享完之後，可能大家個心情可以鬆少少嘅，就唔會咁驚咁樣。我睇到第一個好重要嘅層面，大家漏咗嘅嘢就係精英層面或者係父母咧，喺社會上高，佢哋越專業或者越成功咧，其實佢哋壓力係最大嘅。係。因為佢哋嘅容錯率，我哋其實而家成日講個叫容許錯誤嘅空間係好低嘅。咁呢位家長本身都係屬於都係中產以上啦，專業人士，係專業人士。即係我哋成日忘記咗咧，即係我入行嗰陣咧，我嘅師傅係啲猶太人嚟嘅。佢話咧嗱，睇小朋友咧，最重要就唔係睇小朋友，就係睇父母。所有小朋友嘅問題咧，一定要去晒父母嗰度嚟睇。小朋友唔會天生有問題，一定有少少或者好大嘅部分係父母有意，或者其實大部分係無意裏邊咧，將啲情緒壓力咧係會傳染咗去個小朋友嗰度。雖然冇一個父母願意咁做，但係小朋友係一種好犀利嘅動物。我哋有做過一啲實驗，小朋友有一個大概1歲到2歲小朋友，佢隻眼係可以去分辨兩隻嗰啲浣熊，而大人係分辨唔到嘅。其實都一樣樣噶啦，咁樣嗬，我哋覺得。係啊，佢哋察眼觀色個能力係超過大人好多嘅。所以咧，爸爸或者媽媽，佢哋今日翻嚟心情唔靚啊，或者爸爸媽媽冷戰緊啊，或者係離婚啊、分居，
你以為喺個小朋友面前唔表現佢唔知錯啦，佢哋好醒啊，一佢切看在眼裏。係，即係我哋講難聽啲，好似啲狗仔，你今日心情唔靚，隻狗即刻聞得出嚟嘅。即係人類天生，因為小朋友天生一定有呢種能力，佢至可以喺個森林裏邊生存到，因為佢驚父母拋棄啊嘛，所以佢個腦袋有好多神經元，係好容易聞到你嗰陣除。你今日翻工放嚟係咪好大壓力啊？你同爸爸之間係咪有問題啊？佢哋全部知嘅。我哋嘅重點係翻去父母身上。如果父母本身係精英人士，或者係有錢或者有成就呢，有一個好致命嘅問題，大家從來冇諗過，就係呢啲人嘅容錯率好低，即係話佢份工呢係唔可以隨便出錯嘅。佢咁成功就係因為佢好少出錯啊嘛。即係不論考試啊、做嘢啊、handle 嘢，佢哋好少出錯。咁佢呢種習慣咧，係好容易咧帶翻嚟咧，俾啲小朋友話：喂，乜你咁唔小心㗎？即使不斷去壓抑，但係我哋叫職業病啊嘛。我亦識得有啲 friend 係律師嚟，律師一定唔可以隨便出錯啦，睇錯文件啦。咁你見到個女女寫功課，喂，咁搞錯，你又咁多字寫錯嘅？咁呢種壓力係會傳染俾佢哋，再加上精英人士佢哋本身容錯率好低咧，佢個心理壓力其實非常之高嘅。咁我可以相信我哋嗰啲高官嘅壓力係最高噶啦，但係我哋往往咧對呢啲人嘅支援係最少嘅。喂，你咁係啊，你咁 smart 喎，你已經係 handle 成間公司嘅 CEO 咯。我點解要支援你啊？同埋咧，亦都係假設佢真係感受到壓力啦。其實佢哋亦都較少去再去尋求專業嘅壓力。例如好似呢個事件裏邊嘅媽媽，其實遇到呢啲壓力，遇到呢啲問題，就係去揾專業嘅社工咯，即係就係揾社工啦。但係佢自己本身係啊嘛，係啦，所以佢就唔會去揾社工，反而咧，佢應該可能會成日收埋一啲人哋嘅情緒啊。即係每日工作上面對嘅情緒，咁就係呢一個係，咁點算咧？呢啲即係精英階層啦，或者一啲中產嘅階層啦，佢哋面對住好大壓力，但係佢喺屋企嘅身份就係媽媽或者爸爸喎，點搞咧？應該永遠要記得一樣就係人誰無錯咯，嚇，即係雖然佢哋贏開嘅方法就係唔好俾人睇到佢點樣失敗，即係好似我哋呢行咁，我哋做精神科醫生。首先開頭咧，我要接受咗13年嘅俾人心理治療，即係瞓喺度發噏風，跟住後邊有條友聽完你之後咧，收你100蚊美金咁樣。我哋係一定有一個 network 喺度。嗱，我今日見咗好多 client，其實我都係人嚟噶嘛。咁我有時即係哇，真係頂唔順㗎。咁但係我又唔可以同啲病人講翻，但係我後邊咧係有另外一個 service。我哋係會咁互相照應嘅咯。咁好似我記得以前演藝圈佢哋有啲人都有個基督徒團契。我記得以前好似係喬宏啊，喬宏出嚟主持嘅，因為佢好似就係見到阿翁死啦，透露咗我哋啲年齡嗰陣演黃蓉嗰位演員叫做咩咧？翁美玲。翁美玲就即係有不幸事件，咁佢覺得其實身為一個藝人都好可憐，因為唔講得啊嘛。咁所以佢哋就圈內嘅人自己組成一個 peer 咯，其實好緊要㗎，即係你冇呢啲嘢咧，冇啲嘢通常佢哋點解壓咧？飲酒食煙 shopping，咁男人啊出去搞外遇，咁女性就可能就係咁食。原來可以舒壓嘅咩？搞外遇唔係更大壓力咩？講笑啫，係啦。開頭可以輸一啲，但係後面就好大鑊嚇。咁女性就係咁食咯。所以點解好多我哋所謂嘅飲食障礙 eating disorder 咪咁嚟咯？即係我哋統計過911之後咧，個煙酒銷量係 double 嘅，冇第二啲場所解壓啊嘛。咁精英人士或者佢做更大嘅投資咯，即係發泄佢啲情緒咯。但係其實就唔係咁健康咯。你做到咁高，你都要有1-2個資深可以倒垃圾，真係唔得。你俾錢揾個好專業嘅人，唔好驚自己冇面咯，因為佢會 keep secret 噶嘛。如果唔係，你頂唔順啊，真係頂唔順。
所以就係啲精英階層啦嚇，或者其實所有嘅成年人啦，要懂得自己去舒緩我哋嘅壓力啦。因為如果你有多餘出嚟嘅壓力，或者係你收埋嘅壓力咧，當你返到屋企，你個身份係一個媽媽、一個爸爸嘅時候咧，其實就會影響小朋友啦。咁喺呢件不幸事件裏面咧，咁首先媽媽就佢哋有個爭執嘅，咁啊當然其實呢一個爭執嘅內容係乜嘢？係咪單純因為呢個爭執去導致呢個行為？當然亦都係冇人知嘅。不過當然大家亦都明白一個小六學生佢媽媽即將升中啊嘛，香港真係好緊張嘅。咁所以佢哋會係雙方嘅其中一個好大張力嘅地方，或者會嗌交嘅地方，就係關於教育問題啦。我出咗去輸咗壓之後，其實媽咪或者爹哋返到去面對個小朋友嘅時候，其實呢一度有冇乜嘢我哋要再留意多啲嘅咧？有一個潛在嘅壓力係整個華人社會都有嘅，即係你點輸壓你都脫離唔到，就係呢個華人社會包括咩咧？中國、香港、台灣、新加坡、南韓、日本，只要受儒家思想影響都有，就係點咧？就係要萬官皆下品，唯有讀書高，即係好着重讀書成績係咪啊？都係㗎，即係亞洲人考試可唔可以做到狀元？做到狀元咧，咁我就跳咗上去社會嘅 hierarchy 上高。咁咧，以後我哋屋企咧就揚名吐氣，或者就有好日子過啦。咁呢個壓力其實係好大嘅，但係好多人都不知曉嘅。即係南韓都好多呢啲不幸事件嘅。我可以 share 一啲經驗，即係你話父母可以睇得開就好難嘅，即係。邊個喺呢個咁嘅社會？邊個唔？但係我想 share 就係，因為我啲先生幾乎都係猶太先生，佢哋真係好 top。但係佢哋個教育方法咧，我就覺得同我哋完全唔一樣。即係佢又可以達到我哋華人嗰種話真係好 top 喎，但係佢哋又唔係好逼啲細路。我成日好 interesting，我話你哋點做到嘅咧？咁樣咁我先舉一個實際嘅例子。全世界諾貝爾獎猶太人，呢個猶太人唔係指以色列，係指遍佈喺世界各地嘅猶太人，加埋佢哋攞諾貝爾獎嘅比例係最高嘅。但係佢哋嘅人口佔全世界，佢哋得嗰600萬人口，但係佢諾貝爾獎攞咗成係啊10幾%人口比例，係啊。咁我嗰陣好震驚喎！你哋個教嗱，我舉啲例，邊啲人猶太人啊？弗洛伊德啊！愛因斯坦啦，史提芬史匹堡啦，即係你嗌得出嚟每一行業嘅精英啊，真係精英喎！佢哋嗰啲精英唔係話賺大錢喎，即係執牛耳嘅精英喎！哇，你哋點做到㗎？真係，原來佢哋屋企咧對教育，佢哋猶太人幾千年嚟有一種獨特嘅方法，就係容許。第一，佢哋認為佢哋冇呢種咁嘅中國人嘅儒家思想，萬般皆下品，唯有讀書高。冇，佢哋認為咧，只要你做你有興趣嘅嘢，跟住咧做到最 top， 最後你一定會揾到錢嘅。就算你做倒垃圾，只要你能夠，你做倒垃圾唔緊要，但係你要同我做到最 top。做到最 top 之後咧，你就成為呢個資源回收嘅老細。喂，好揾㗎！咁譬如話呢個索羅斯咁，喂，佢係呢個炒，即係你唔好講啱同唔啱啦，佢哋又唔計呢啲嘢嘅，佢哋即係佢淨係喺周圍咁炒作攻擊人哋，佢係控制咗社會裏邊最大嘅嘢。所以佢哋係好 opening，就係話，即係你要先揾到你小朋友係咪佢個料係乜嘢？佢有啲小朋友個料唔係讀書㗎，但係佢好叻去整一啲古靈精怪，你覺得冇前途嘅嘢咧。即係尤其是而家有錢嗰班人，Facebook 個老細係猶太人。喂，咁你搞啲係啊？你搞啲嘢，佢哋大學讀下都可以唔讀嘅，即係因為佢哋嘅父母從來冇我哋華人嗰種觀念，就係話喂一定要即係攞到乜乜乜博士啊咩冇啊，佢哋覺得。其實揾銀就唔同讀書冇絕對嘅關係，咁解開咗之後咧，你就唔會咁驚噶啦。即係考得唔好冇所謂啊，好似子珊你寫曲寫詞好勁喎，大佬真係揾得多個醫生啦。咁阿楊師傅，喂，我哋醫生都要問佢噶啦，究竟邊個威啲先係咪？
即係佢哋有呢種觀念，但係我哋華人冇咯，好可惜。嗱，如果呢個可以係一個參考嘅，即係對教育嗰個放開啲嗰個心境啦嚇，apply 落去爸爸媽媽嗰度啦。即係假如係一個可以比較嘅模式，其實最後我哋都係希望啲子女係成才嘅，即係喺佢自己有興趣嘅範圍，喺佢中意做嘅嘢裏面，佢做到好啦，其實都唔一定要頂尖嘅，係咪？即係唔會用呢個嚟論一個成績啦。但係即係可見，即係嗰個可能個結果都係會達到喎。正如你頭先講嗰個世界0.1嘅人口，0.1% 嘅人口比例，去到10幾個% 嘅諾貝爾獎得主。咁呢個比例即係如果以呢個做一個結果論，即係話咧，其實個過程唔同，但係個效果可以一樣或者更好。咁呢個過程咧，其實放落去細路仔嘅生命裏邊係一個好悠長嘅過程，即係由佢出世啦，由父母點樣對佢期望啦，點樣對佢鞭策啦，對佢甚至乎會唔會為咗一啲教育嘅問題同佢鬧交啦，好大嘅張力啦。即係其實我諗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嘅成長嘅分別咯。喺台灣啦，你有工作啦，譬如真係遇到一啲年輕人或者小朋友，佢假如有一啲嘅諗唔開嘅想法啦，都會送咗去揾你哋啦。講翻細路仔自己嗰個心結啦，喺佢哋嘅眼裏邊，屋企裏面媽媽係對佢嘅影響係好重要嘅，其實係咪啊？又翻猶太人。因為真係成個精神醫學係弗洛伊德開始，佢就係猶太人。我可以同大家解釋一件事，猶太教最重視嘅唔係爸爸。如果你爸爸唔係猶太人，媽媽係猶太人，OK， 你就係猶太人。佢哋好蠱惑嘅，因為佢哋明白到咧，仔女一定係黐媽媽嘅嚇，爸爸一定喺外邊，即係唔係好理仔女噶嘛。雖然而家改變咗，但係 motherhood 係仔女最要命一樣嘢。所以只要媽媽信猶太教，啲仔女絕對會信猶太教嘅。所以佢哋一定由頭開始就話 mother is the most important。所以子女開唔開心，重點只有一個就係媽媽開唔開心。所以我成日同嗰啲 case 話，嗱，你而家希望你問我點樣幫你仔女，嗱，你老婆翻去咧，嗱，就啲家務以後咧就變咗你做咯，跟住咧。佢想買啲乜嘢嘢咧？50% 你都要答應喎，咁嗌交咧就嗌完交，大家要坐翻低你都要安慰佢。佢點解要咁啊？我因為小孩嘅幸福80% 嚟自媽媽，媽媽嘅幸福就嚟自你對佢好唔好，所以媽媽係最重要嘅。你想媽媽帶好啲仔女，唔該你令到佢開心。開心唔係話你俾好多錢佢，唔係喎，係真係佢個心裏邊感覺到你好在乎佢。佢唔開心嗰陣，你會喺佢側邊，唔係瞓喺佢側邊喎。你係真係個心裏邊好在意嘅喎。你媽媽同女人係好敏感嘅，你愛唔愛佢，佢係 feel 到嘅。當佢 feel 到你愛佢嘅咧，你啲仔女一定冇問題。如果佢 feel 唔到你愛佢咧，你俾幾多錢啲仔女都冇用，因為佢哋會感覺到一個 broken heart mother。呢個 broken heart mother 嗰啲仔女一定會有一個諗法，就係話係咪我做錯嘢，媽媽唔開心？呢個天生嘅，呢個係只要係人類都係咁嘅，只要係人類都係咁嘅，即係仔女一定會將所有屋企嘅罪過認為係my own guilty。所以講得好複雜，但係最簡單就係你有冇好好愛錫呢個媽媽？嗱，咁呢個就係媽媽嘅心理健康啦，即係可能係我哋而家係忽視咗，即係好冇咁多關注去媽媽自己嘅心理健康。好啦，咁我講翻個媽媽，假設佢心理健康啦，或者佢心理唔健康啦，佢對子女讀書咧，始終都會有一個期望嘅，嗰種鬆緊咧。就係而家即係社會上面即係啲學童嘅即係重大壓力嘅其中一個重要嘅一個因素喎。咁去翻教育嗰度啦，媽咪喺屋企裏面對仔女嘅教育問題，我哋點樣疏導翻自己嗰個諗法咧？
嗱，呢個其實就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咧，就算係離咗婚或者係分咗居嘅媽媽，即係冇人咁樣教過我話，你唔可以將你嘅人生希望擺晒喺仔女嘅成功。佢話因為一定係咁噶，即係我係一個單身女士，我老公啊走咗，咁事業又唔成功，咁我嘅希望梗係谷晒落你嗰度噶啦，實係咁噶啦。所以我話嗱，你嘅人生希望咧，你要自己去實現。咁最緊要你就係，如果你而家單身，你一定要揾翻個男人，或者揾翻個女人，即係就算我唔介意你俾翻個完整家庭個小朋友啊？唔係啊，你意思係你有個人等你開心翻啊？即係你有個 lover 你開心翻你就唔會咁計話，我唔理你啊，我嘅人生已經一塌糊塗啦，你一定要成功，你就唔會咁樣逼佢噶嘛。呢個即係大家成日講嚟話唔好擺，點可能唔擺咧？即係如果我都唔成功，但係如果我突然有個男人好中意我嘅，就算呢個男人唔係我老公，係一個男朋友，或者係我有一個女性 partner， 咁我開心咗啦，你個仔女自然會開心噶啦。OK， 好，呢個係一個好貼地嘅建議嚇，俾啲即係生活唔幸福或者唔開心嘅女士啦。咁但係你都唔可以排除有啲已經好幸福嘅家庭裏邊咧，對子女個讀書嘅期望仍然係執得太緊嘅。咁呢個又點樣處理咧？嗱，呢個就要翻一件事，就係又係儒家思想咯，即係你會咁樣逼佢，你成日諗住就係喺儒家裏邊就係社會係一層一層一層，君臣父子父母，你一定要考試成功咧，你嘅人生就會幸福，就上一層啦咁樣嚇。但係佢又未去北歐睇過，佢又未去英國睇過，原來咧嗰度嗰啲藍領階級咧嗰啲生活係幸福過做醫生嘅。嗱，唔信你揾錢多過啫，幸福度就都可能係，都可能係幸福度係啊。嗱，你去英國問下，即係而家好多人去英國，你問下嗰啲醫生人工又唔係好高，跟住又要 on call， 跟住又如果病人有咩事又要孭鑊，但係你要問下個水電工，喂，阿子生，做完就水喉壞咗，喂，我唔得閒啊，我要去旅遊先啊，你3個月啦，咁。做到下晝3點咁樣，佢話喂，我飲杯茶咁，第日再嚟過。喂，好似佢哋大啲喎，即係而且個社會 hierarchy 裏邊喺呢啲國家冇話你醫生大晒，即係我哋嘅人格係一樣。咁點解亞洲會出現呢種就係儒家思想咯？即係我哋係一陣一陣，但係而家 AI 出現之後。其實我相信呢個 hierarchy 打破噶啦，即係只要一個普通人，佢就算想知道醫生嘅 knowledge， 佢好用功咁用 AI 咧，佢好快同我可能係差唔多噶啦。所以我哋呢種話靠住考試跟住升級，其實呢個諗法我覺得要放棄咯，要放棄。你諗下而家世界呢幾個首富讀下哈佛都可以唔讀嘅，跟住佢好似 Bill Gates咁，佢只讀下唔讀，但係佢下低就即係佢反而係踩住好多哈佛畢業嘅學生。咁係咪我哋要重新思考下，係咪一定要攞高學歷或者通過好多成功嘅考試，我哋嘅下一代至會登峰造極咧？其實大家都係希望下一代登峰造極，但係唔一定要通過咁狹窄嘅門口啊嘛。係。咁啊，係啦，即係可能要搞下嘅咧，就係即係其實啲大人嘅諗法啦，因為佢嘅諗法會展現咗喺佢嘅行為嗰度噶嘛，即係因為太想子女要考99分都唔夠，要100分，入呢間學校唔中意，一定要入到邊間學校，咁佢就會用逼嘅方法，希望喺考試之前去逼到去到一個最好嘅層次，咁我就會順利進入一啲路徑啦嚇，即係佢哋自己成功嘅路徑啦，或者自己唔成功嘅路徑，想個仔女去實行咁樣。嗱，呢個最唔公平啦，即係我成日見到啲爸爸啲數學好渣嘅，咁佢啊係咁逼啲嗰啲細路話數學差，喂大佬啊，你個數學渣，即係你天生個腦咧就唔係數學嘅料嚟嘅。咁你會有啊，係啊，你呢間公
你依間工廠做啲車出嚟咧，就係會剎車差，你自己嘅剎車又好差，咁你又希望你啲仔女剎車好，冇可能噶嘛？咁你應該，所以我哋啲猶太老師佢話，你自己邊樣嘢好唔得，你就唔好再逼啲仔女去做嗰樣啦，因為根本就冇可能。如果你本身數學好叻嘅，其實你啲仔女咧好有機會係好叻嘅。係啊，好大機會係因為你係啊，即係萬般，即係錯嚟錯去，其實係你。咁如果你係即係我有問過個猶太老師話，喂，我想做生意喎，即係好似揾多我做醫生。佢話好啊，你屋企裏邊有邊個做生意成功過㗎？我話冇喎。佢話咁你就知你係咪呢啲料啦？即係你根本家族就冇咁嘅基因，又冇咁嘅 training environment，咁你就乖乖地做翻醫生啊！你唔使諗住賺大錢，即係佢哋其實佢哋好叻，即係你要教育係冇錯，但係你要客觀咁樣睇你係咩料啊嘛。但係我哋嘅家長通常都唔客觀嘅，自己唔叻啊，希望啲仔女叻咁。係自己叻又希望啲仔女更加叻咁樣咯。係啊，咁可能你個仔女係第二樣好叻咧。好啦，咁我哋可以講下即係醫學嘅框架啦。咁就嗱，如果啲我哋講翻小朋友先啦，因為Dr. Lam 係兒童精神科醫生啦。嗱，咁如果啲小朋友咧，佢唔會一朝一夕嘅，即係佢雖然可能情緒係一剎那間，但係咧，如果我哋發現有一啲跡象，小朋友會有可能會諗埋一邊啊，或者做出啲不幸嘅事情啦嚇，做咗呢啲決定啦。有冇一啲關鍵嘅階段，我哋可以察覺嘅咧？OK， 呢個係全世界我哋叫做呢個係一個學問嚟嘅，即係已經做過大數據統計出嚟，所有青少年嘅不幸事件促成最大嘅原因係 family stress。家庭壓力，即係你通常都話，哎呀，都唔明佢有啲咩事咁樣。我成日都話唔使明嘅。總之爸爸媽媽如果係好開心唔係做出嚟嗰啲，即係兩個嗰種生命係好幸福咧，唔會有嘅。就算佢出去學壞咗咧，都有家庭嘅愛去保護佢。唔會嘅。所以 family stress 係最重要唯一嘅因素。即係你可以諗下啦，一個仔女翻到嚟可以鬧老豆，個老豆鬧完之後都咪咁咯。即係猶太人成日都鼓勵啲仔女翻嚟提出佢哋反權威嘅意見，同屋企嗌交，佢嗌同屋企嗌交，你唔好趕佢走，你由佢嗌，咁呢個 family 佢永遠都唔會離開嘅。我話點解啊？因為中國人係家和萬事興嘛，佢話你哋都傻嘅。如果有一個地方你去到，你不滿可以鬧完嗰度啲人都唔趕你扯，你仲會離開個地方咩？即係而家通常我哋就係一大人就話你走啦，你唔係我仔女咁樣，唔會。佢哋就其實佢哋都好嬲嘅，即係啲仔女好惡嘅而家。但係佢話你咁我容許你有不同嘅聲音，你可以鬧你老豆，鬧完之後佢都唔會趕你走嘅，你點會離家出走咧？你點會唔中意翻屋企咧？所以 family stress 係最重要嘅。跟住落嚟咧，不幸事件有3個 factor， 我哋係統計過好重要。第一個就係 psychological pain， 心理疼痛，即係大家都認為會實行不幸事件，就係話我唔想做人，我想佢哋嗰個世界，其實唔係嘅。真正嘅原因係我承受唔起而家嗰種心理疼痛。我要終止心理疼痛，冇一個人係希望離開呢個世界嘅。但係我嘅心理疼痛太大啦，大到我唔知點樣都喺度。咁我想 stop 咗我呢個 conscious， 所以心理疼痛係主要嘅原因。咁呢個心理疼痛可能就係譬如話爸爸媽媽嘅情緒啦，儒家思想嘅壓迫啦，同學嘅霸凌啦，呢啲心理疼痛造成你頂唔順，冇出路，呢個係第一個。第二個 factor， 即係由心理疼痛開始會行動，就係你嘅 significance， 你嘅重要他人呢個 attachment broken， 連結 broken 咗，生命裏邊最 care， 咁小孩最 care 嘅人一定係父母。係，但係如果除咗父母之外，
佢有個阿爸同有個阿姨，有個婆婆好中意佢嘅，話讀書唔叻咪嚟我呢度咩咯？嚟我呢度做啲咩一樣揾到錢，即係有一個第三者，或者係甚至係佢喺學校裏邊阿伯洗地阿伯，喂妹妹，我認你做契女，你阿爸你阿媽唔要你，我要你啊！我最終要你即係你覺得呢個世界原來有人有愛有懷抱，係或者有個先生特別對你好嘅，好偏心嘅，就話喂，你今日生日，我攞個小蛋糕俾你，喂，即係原來我喺你心裏邊有地位嘅，你有呢樣嘢咧，你係唔會去做不幸事件嘅。係，所以啲小朋友如果去到一個階段，係佢直情係覺得係同社會嘅連結斷裂啦，即係都冇生無可戀啦，即係冇乜嘢佢會掛住啦，咁啊可能亦都會步去第三個階段嘅衝動嘅喎，係咪啊？係啊，第三個就係 take to action 最重要嘅，即係其實社會裏邊包括我哋有時都心理疼痛好高，有時同老婆嗌交都覺得喂，我即係最中意我，但係點解我哋唔會去做？因為第三個階段係一個高牆，佢係保護住我哋。嗰個階段係乜嘢咧？就係你嘅衝動性，衝動性，即係你係咪即係強烈到覺得我要去做？咁乜嘢人係好容易咧？第一，精英分子，或者係醫療人員，或者係心理從業員，因為佢哋其實呢班人係風險最高嘅，尤其是醫護人員咧，佢好容易攞到嗰啲藥啊。即係對我哋嚟講，咩藥都攞到啦，係啦。而且嘅方法我哋係好清楚、好簡單嘅嚇。咁呢啲風險就好高啦。咁或者係一啲同埋有一啲好有趣事件就話板層地震之後咧，成個不幸事件咧係跌咗一半㗎，因為嗰啲高樓大廈冧晒。即係個客觀環境冇高樓大廈，佢就諗唔到。大陸係啊，同埋韓國嗰個漢江大橋，之前咧係喺上高打嗰啲跑馬燈，話珍惜生命啊，打完仲衰，仲多人喺嗰度跳。後嚟佢哋唔好搞咁多，起高個欄杆，跟住真係跌咗個 percent 嘅，冇咁容易 oppose 到嚇，所以呢個係第三個層次，就係個 threshold 好高或者低，咁其實一般家長依樣係可以做到。譬如話你講實際啲，如果你嗰啲窗係有晒鐵欄，有窗花係咯，有晒鐵欄嘅咁樣，當然第一關同第二關係最實際噶啦，因為你唔係去到第三階段，就比較麻煩啦。咁林醫生啊，我想問下嗱，你即係實際嘅情況啦，你一定係遇過好多 patients 啦，係啲小朋友啦個心理嘅問題啦，由佢哋好絕望、好唔開心，去到令到佢哋心理健康翻晒、開心翻晒，繼續積極嘅機，即係嗰個機會係有嘅嗬，即係可以，其實係好高嘅，重新建立嘅，係好高嘅。我通常我講一句話，幾乎100%中，即係佢走入嚟，我話你爸爸媽媽狀況點？佢冇話幾好，我唔係，我唔信嘅。即係只要我講得出，其實佢哋個心情唔靚，係因為爸爸媽媽咧，佢哋已經俾人 empathy 到㗎。跟住我會講多一句，咁都有人明白佢。係啊，因為佢哋可能自己都唔知嘅。我話其實我想同你講咧。你爸爸媽媽咁對你，或者你考試唔合格，佢哋咁嬲咧，唔係你嘅錯嚟嘅。即係我一定會講句說話 ，It's not your fault. It's not your fault. 因為佢哋自己對名利咧，真係太冇安全感啊！其實我同你講，即係我有時就唔係咁好啦，即係我要揾我哋啲女醫生嚟，我話你係女仔啦，你爸爸媽媽覺得你一定做到。成績好好，做到女醫生咧，咁一定好。我同你話，你而家過去隔離嗰3個女醫生咧，曾經都揾過我，講過自己好慘嘅。所以就算你考試100分，出人頭地，讀咗醫學院，做咗精英女醫生咧，你都唔係
好似佢咁講係成功。嗯，咁聽完之後，佢哋就好似鬆咗好多咁樣。即係等佢知道名與利唔係幸福嘅目標。咁最主要嘅工作就係要揾爸爸媽媽入嚟，即係解決。咁呢啲小朋友通常我就會即係會一定會2-3日就見翻一次，同埋我會留電話俾佢哋嘅。香港可能做唔到啦，即係我只要你頂唔順你就打俾我。咁你接觸啲小朋友嗰啲 case 咧，係去到幾多歲？幾多歲？最細個小學雞咁到18都有，而家小學雞都已經好犀利㗎啦，會自己行入嚟話要掛號㗎。係啊。係啊，我話你阿爸你阿媽，佢話咩啊？咁係佢哋搞到我唔開心啊嘛。我話吓？咁你自己一個人嚟？佢話係啊，即係而家好叻小朋友係啊，好會 ask for help 㗎其實。呢個咧亦都係即係香港有一個唔同嘅地方啦嚇，即係基本上唔好講話小朋友，大家對於精神科咧都會自己擺一個牆咧，就係我唔需要，我會自己做下運動會好返。其實你點睇咧，醫生？係咪即係如果我哋覺得自己真係有 depression 啊，或者係有啲嘢好唔開心，或者解決唔到啦，諗唔到有啲乜嘢自己做到嘅方法？自己整個 list 出嚟係解決唔到嘅，咁咧即係影響到個心情好沉重、好大嘅 depression 嘅時候咧，其實點樣可以令到大家接受到係願意去求醫咧？嗱，因為香港咧呢一方面真係好差嘅，真係係明嘅，我明嘅。大人小朋友去個管道好少揾藉口，唔肯去見醫生，即係明明知道自己已經有 depression 啦。咁樣，其實呢一方面我都真係好想去推廣下，即係話俾大家聽，其實真係要好注意自己嘅心理健康。而有一啲情況，你真係要需要睇醫生，甚至乎有啲藥物治療咯。呢個我可以好清楚咁解釋俾大家聽。好啊，好啊。其實所有嘅 mental illness 而家已經可以肯定係腦部一個 micro inflammation 微發炎，你嘅腦神經喺你唔開心嗰陣咧係輕微咁樣發炎，係經過一啲 MRI functional MRI 發炎，而且你嘅杏仁核 amygdala 咧係 hypersensitivity。如果即係你唔理佢，即係好簡單，即係話好似你啲皮膚咧壞咗咧，你唔快啲護膚咧，咁佢好快就好容易就發炎噶啦。咁其實咧，所有嘅 mental illness 咧，以前話假嘅啫，其實唔係嘅。而家因為有呢啲咁嘅 radiology 全部你腦裏邊係揾到餡嘅。咁你唔理佢咧，你嗰個杏仁核咧就會過度激化，過度激化咧就變咗以後你好容易咧，好似落雨風濕咁樣咧，係成日都會少少嘢事你就 depression 嘅，好容易復發。但係你亦都唔知道原來而家嘅醫學進步到乜嘢程度咧？係15分鐘有一個鼻噴劑就可以解決到你呢種事情。即係呢樣嘢我就唔係為呢隻藥打廣告，但係就美國出嘅。即係其實我哋已經揾到一個人會從事不幸事件嗰個腦部嘅機轉啦，嗰條神經 pathway 揾到啦。而揾到之後咧，某一間美國公司喺香港呢隻藥都有。美國公司佢係出咗隻鼻噴劑，咁噴一噴咧，15分鐘內你唔會話好似傻仔藥咁樣，唔會，你真係覺得唔需要咯喎。當然嗰隻會開咗，諗開咗，係因為其實係全部係一啲神經物質嘅混亂啫嘛。即係我當時感覺到好可惜嘅就係，因為我係張國榮啲 fans 嚟嘅。如果當年有而家咁嘅進步，因為佢當時都有睇開醫生嘅。有人話我有權利咁做，係冇錯。但係你噴一下，你再決定咁做啊？可能之後佢話：喂，原來冇事咯。即係原來而家進步到咁嘅程度，但係大家仲停留喺古代話，入青山啊、傻仔院啊，其實嗰啲已經係 past tense 嚟㗎啦。而家嗰啲村民係可以精神咗、記性好咗，然後你可以做翻你本來嘅嘢，咁咪幾好咯。咁如果你話我唔想食藥 ，OK，
咁我真係推薦咧，阿子珊你嗰度咧賣多一隻叫做深海魚油High Dosage 嘅 EPA 純 EPA 1到2個 gram， 目前喺英國嘅 Night Skyline 話咧係對呢啲 depress 係有用嘅。OK 係有用嘅嚇，EPA 純 EPA 1到2 gram 嚇。雖然你又冇俾錢我，但係其實係有用，因為有好多人真係唔中意食藥。但係呢啲係有用嘅。即係大家要明白一樣嘢，有時我哋啲壓力啦，或者係因為一啲壓力誘發我哋嘅情緒問題、精神問題咧，其實係生理疾病係啦，係一種生理疾病。大家要真係理解，唔係話忌諱啊，怕俾人知啊，承唔承認自己有事啊，唔係呢樣嘢。大家真係好似感冒咁。我哋要面對佢同埋要處理佢咯。嗱，咁當然啦，喺處理完嗰15分鐘之後，你諗開咗之後，如果家庭又係繼續俾好多壓力個小朋友，咁亦都係會唔好嘅，即係都會惡性循環嘅。咁啊，大家都要即係認清而家呢個世界啦，喺自己個崗位嗰度諗下自己，有時將要求擺喺人哋度，或者係想人哋成為你自己想要嘅模樣咧，呢樣嘢其實會產生好重大嘅壓力啦。我哋都唔希望社會會出現呢一類型嘅事件，雖然我哋見到呢啲事件似乎係越嚟越多啊。咁所以今次同阿 Dr. Lam 傾偈咧，就真係好好啊！即係 Dr. Lam 俾咗好多 insight 我哋啦，亦都令到我哋知道喺每一件事裏邊發生咗之後，我哋除咗去評論啦，或者一啲情緒嘅發泄之外啦，或者甚至乎追求責任之外，我哋都諗下自己嗰個位置，同埋我哋自己嗰個諗法啦，不斷其實需要調整，因為世界亦都不停咁樣轉變。多謝你啊 Dr. Lam。好好啊！其實咧，Dr. Lam 係我哋即係傾偈啦。Dr. Lam 就係自己即係好有同理心啊！即係見到咁嘅事件發生咧，都好想將一啲專家嘅意見啊講俾我哋聽，知多啲。好啦，多謝你 Dr. Lam， 我有機會再同你傾偈啊。OK，好 ，Thank you，拜拜。